Into my room he creeps without making a sound. Into my dream he peeps with his hair all long and hanging down. How he makes me quiver, how he makes me smile. With all this love I have to give him, I guess I'm gonna stay with him a while. She brushes the curls from my eyes. She dropped her robe on the floor. She reaches for the light on the bureau, and the darkness is a pillow once more.好唔好？ How he makes how he makes me smile. 我好照顧佢啊！我好照顧佢啦，個女交俾你啦。我會放心放心放心啊！去。How he makes me quiver, how he makes me smile. 阿寶飲茶啊，阿寶。阿寶飲茶，富貴又榮華。爸爸飲茶，係飲個新娘茶，身體健康又榮華。帶咗俾人㗎啦。來冇飲茶啦飲個新娘茶，富貴又榮華。sorry。爸爸飲茶，飲個新娘茶，身體力身材好過林青霞。媽媽有咩講啊？係好合。順風順水，好，拍正好，再見好。聽埋聽教。好。好好啊，有近嘅。好，呢度預備1、2、3。係舉晒呢度啊，係。望呢個，望呢個，係啦，撳佢落去，係啦，冇錯啦，係啦。我女啊，靠你㗎啦。係。啊，一生一世你要錫住佢啊！放心。啊，佢係我寶貝女啊！知道知道，放心放心。Auntie 咧？祝你順風順水嚇，生意步步高升嚇。收到。好，咁我哋一齊俾個擁抱雙方啊，好唔好啊？一齊向前係擁下，係啊，盡量攬啊，熱情啲，熱情啲，我哋可以俾掌聲佢哋噶嚇。嬸飲茶啊！係祝你白頭到老，永結同心。有隻嬸。飲啊飲啊！好，新娘。阿嬸飲茶。係祝你身體健康，花開富貴。喺呢度啊，係。係啦，發生啦。好，呢度。I've been living with a shadow overhead. I've been sleeping with a cloud above my bed. I've been lonely for so long, trapped in the past, I just can't seem to move on. I've
been hiding all my hopes and dreams away, just in case I ever need them again someday. I've been setting aside time to clear a little space in the corners of my mind. All I wanna do is find a way back into love. I can't make it through without a way back into love. Oh, I've been watching, but the stars refuse to shine. I've been searching, but I just don't see the signs. I know that it's out there. There's gotta be something from À. the night, I could use some direction. And I'm open. 你幫我飲杯茶先啊！係係。好啊。執尾啊！借幫我飲茶先。行到口，財到手啊！富貴又榮華。好，家姐飲茶啊！你好。飲茶。新蘭。來過來聊一茶啊！生日快樂，團團樂樂嚇！多謝多謝，生日快樂，新年安啊！好，家姐飲茶啊！生日茶，富貴又榮華。喂，好啦，飲茶。哦，喺大堂啊。我可以頒獎啦。係啊。好啦，你好照顧搬一陣啊，等一陣俾大家。係啊，你都係學校你都照顧啊咁。係啊，10蚊飲咪換下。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OK，得。If you ever find yourself stuck in the middle of the sea, I'll sail the world to find you. If you ever find yourself lost in the dark and you can't see, I'll be the light to guide you. Find out what we're made of when we are called to help our friends in need. You can count on me like 1, 2, 3, I'll be there. And I know when I need it, I can count on you like 4, 3, 2, and you'll be there. 'Cause that's what friends are supposed to do, oh yeah. Ooh, ooh, yeah. If you're tossing and you're turning and you just can't fall asleep, I'll sing a song beside you. And if you ever forget how much you really mean to me, every day I will remind you. Oh, find out what we're made of when we are called to help our friends in need. You can count on me like 1, 2, 3, I'll be there. And I know when I need it, I can count on you like 4, 3, 2, and you'll be there. 'Cause that's what friends are supposed to do, oh yeah. Ooh, yeah, yeah. You'll always have my shoulder when you cry. I'll never let go
'cause that's what friends are supposed to do. Oh yeah. Ooh, ooh. You can count on me 'cause I can count on you. 各位師兄師姐、各位嘉賓、各位親戚好朋友，大家早上好！歡迎大家嚟到 Genesis 馬月文同埋 Raymond 李雲毅咧嘅道教婚禮儀式啦。咁佢哋嘅大喜日子，我哋今日嘅司儀 Ophelia 終於説，好榮幸咧可以認識到咧 Genesis 啦同埋 Raymond 啦，亦都咧擔任佢哋證婚儀式嘅司儀㗎。嗱，今日我哋嘅證婚儀式咧係將會以道教嘅形式進行㗎噃，大家一齊嚟到咧見證一對新人咧進入人生嘅另外一個階段啦。好啦，喺呢度咧同大家玩一個 multiple choice 先。嗱，佢哋究竟拍咗拖幾耐咧 ？A， 大家估下15年嘅請舉手，兩個。跟住我哋去到 B， 25年嘅，哇！你估完又估嘅嚇，哇！果然係認識咗佢哋好耐啊，冇錯，估 C 嘅係啱咗㗎。嗱，佢哋咧真真正正響今日咧結束佢哋30年嘅愛情長跑，俾啲掌聲兩位好唔好？30年真係一個非常之長啦，不可多嘅時間嚟㗎。嗱，今日我哋嘅婚禮咧就係以道教嘅形式進行啦，因為咧 Genesis 啦同埋 Raymond 咧都係呢一度玄宗堂嘅皈依弟子嚟㗎，佢哋經常咧都會喺呢度參加我哋咧道壇嘅活動啦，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咧，呢一度係一個非常之有意義啦，同埋咧意義深重啦，同埋非常之重要嘅地方㗎。而呢一度玄宗堂咧係一個咧充滿愛心啦，同埋咧亦都係服務市民大眾嘅地方嚟㗎噃。喺呢度我亦都謹代表兩位咧，今日我哋玄宗堂嘅壇主梁振明師傅，多謝你借出場地，令到佢哋可以喺呢度咧順利咁樣舉行婚禮㗎。繼續咧，我哋都熱烈掌聲咧，多謝佢哋嘅啟蒙師傅，佢就係玄宗堂嘅理事長吳慧珍道長，俾啲掌聲我哋吳道長。點解我哋要特別 mention 吳道長咧？我哋今日有一個勁浪漫、超溫馨嘅婚禮，點解會有呢？皆因吳道長啊，點解呢？佢就係我哋婚禮嘅起源人啊！佢喺呢個新春嘅時間呢，就去到 Genesis 媽咪嘅屋企嗰度幫手睇下風水啦。咁啊咁啱呢， Raymond 咧就飛咗住去泰國做嘢又好啦，玩又好啦。咁啊 Raymond 離開咗香港嘅話，咁啊一家人密針啦。咁啊吳道長就話：佢哋兩個都一齊咗好耐嘞噃，不如咁啦，今年咧又係好年啦。跟住咧，當然係咧一齊咗咁耐，咁啊 Raymond 一定要俾翻對方一個交代，係咪？大家話係咪啊？咁啊講下講下，一家人傾下傾下就話：炒起咗咧就今年雙春兼閏月，就係今年成婚啦。咁啊，阿道長咧，佢咧就話：咁啊，今年成婚當然係要擇一個好日啦，就擇咗今日。今日咧就係咧我哋嘅新曆11月30號，亦都係咧農曆嘅10月11日啦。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可以聚首一堂，一齊參加咧喺呢個玄宗堂舉辦嘅道教婚禮儀式。俾啲掌聲我哋呢一個壇玄宗堂好唔好啊？因為咧玄宗堂咧對於兩位嚟講係好重要嘅，佢哋喺呢度經歷咗好多難忘嘅時刻啦。而對於佢哋雙方嚟講咧，呢一度咧可以話係非常非常之重要，亦都咧非常之感謝佢哋嘅啟蒙嘅師傅啦，同埋呢度嘅壇主啦。今日我哋將會選擇咧以道教嘅形式去進行，喺呢個非常之特別嘅地方，玄宗堂再次俾掌聲我哋師傅。講咗咁耐咧，相信咧大家咧都好期待我哋今日嘅兩位主角啦 ，Raymond 同埋 Genesis 咧喺大家眼前出現啦。喺呢個時候，我哋熱烈掌聲有請一眾師兄們引領我哋新人進場，掌聲歡聲有請。
主禮進行。唔好意思啊，真係唔好提到個 pen，唔好意思啊。恭請新郎新娘進壇。恭請主禮代國信眾上香。香自成心喜，煙從信女來。一城通天界，諸真下搖街。一敬，再敬，三敬。一敬，再敬，三敬。恭請新郎新娘拜天地父母。你自己走位啦。奉上香壇，一敬，再敬，三敬。請新郎新娘向月老奉茶。一敬，再敬，三敬。sorry。琳琅讚。
異鄉行到處復長雲，得信通勝，萬聲盡搖籃，得信通勝，萬聲盡搖籃，歸命大勝香雲浮蓋大天柱。吊掛知道修成本有行，不生不滅見天真，六根正盡參玄妙，五蘊虛空禪化神，説法通路千百餘，道人桃花萬億身，行開正把路香熱，亂風聲旗曉佛塵。請聖讚。道啊現啊海啊會啊雨啊落啊笑飄啊海夜啊夜啊天啊風啊雨啊淚啊涼天派然後正文分若疏復以聖智圓通，換以黎民歸正道，神恩遠大，道人普佛出迷津。今在中國香港九龍長沙灣永明街3號12樓 B 室，先天無極九天玄女無極元君殿前，玄宗堂梁振明師傅率壇下弟子親朋戚友等，誠惶誠恐，稽首頓首，俯伏拜上品。弟子李宏毅，籍貫中國廣東省新會縣，生於甲戌年戊子月甲戌日甲戌時。弟子馬律文，籍貫中國廣東省潮陽縣，生於乙卯年丙戌月乙未日丁亥時。今正文分若同壇道中，戲男女雙方合家人等，同乘焚香，叩關公聽聞。陰陽和雨露降，天地合而萬物興，人倫立而家道正，光幕平而天下定。弟子永李宏毅、馬律文，為人志行純潔，品性慈和，兩人情投意合，緣結淵脈。庚戌吉日，於22年10月11日吉時，進行結婚典禮。謹隆重其事，男婚女嫁，實天經地義，夫唱婦隨，則無孩兒理。以卜百年好合，舉案齊備。此後五世其章，知法嚴默。上奏先天無極九天玄女無極元君，令諸天諸佛眾神奇寶座下，公望母慈，撫垂頓教，復潤恩師加庇良緣，百年好合，聖澤常瞻，鴛鴦福祿，聯鳳凰，家眷康樂，子嗣繁昌，有勞傳奏事者，值日恭曹，謹拜疏奉文。天運月治年10月11日，躬身上奏。鍾貴平，謙五共。弟子歸
歸命焚真香，香煙海海切共蒼。三清四聖臨金殿，虔誠奉獻五供養。Bye.
皇帝之是叫天元淚。皇帝自是叫天元淚大顯壯，有天先祖報告，自心歸命禮，天佑地佑，萬滅諸侯，上連北極，下臨九州，身穿金甲，手執光環，掛於金髻，眼似銅睛，逢搖斬搖，逢貴切頭，上帝敕令，不得停留。先祖奉九道無完全，急急如律令。結經讚。道教儀式禮成，現在有請一對新人以及師兄們移步到證婚儀式主禮台，掌聲有請。掌聲歡迎我哋德高望重嘅證婚律師許律師，掌聲歡迎。今日好
高興可以喺度證婚啦。咁我哋而家就宣讀法定致辭。喺兩位結為夫婦之前，本人喺職責上要提醒你哋，根據婚姻條例第2嘅婚姻係莊嚴而有約束力嘅。喺法律上面係一男一女自願終身結合，不容他人介入。因此，李雲毅同馬月文，你哋嘅婚禮雖然冇世俗或者宗教儀式，但係你哋喺本人同埋現時在場嘅人面前，當眾表示以對方為配偶，並為此簽名為證後，變成為合法夫妻。呢個係我哋嘅法定致辭。咁以下我哋就請新郎同新娘宣讀佢哋雙方嘅誓詞。首先有請新郎李雲毅宣讀誓詞。我請在場各位見證，我李雲毅願意你馬元文為我合法妻子。接住嚟有請新娘子馬月文宣讀誓詞。我請在場各位見證，我馬月文願意你李雲毅為我合法丈夫。恭喜百年好合，永結同心。喺呢個時候呢，我哋有請新娘同埋新郎交換戒指。先有請男方戴上新娘子嘅戒指，好一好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先。戴嘅時候係啦，一隻手指好一好係啦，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我哋先影一張合照。接住嚟有請我哋新娘子為我哋新郎哥戴上結婚戒指，戴嘅時候都係啦，望一望我哋攝影師嘅鏡頭。好啦，喺莊重嘅地方呢，不過我哋今日豁免一次啦，可唔可以俾一個深情一吻啊？兩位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我有啲尷尬，不過唔緊要，你平時都做開㗎啦，今日做多次俾大家睇。好啦，我哋今晚翻屋企慢慢再咧親吻啦。接住嚟咧，我哋將會進行嘅咧就係新娘同埋新郎簽署結婚文件，有請許律師。我哋而家首先請新郎哥喺婚姻證書上面簽名為證。好，再住支筆一陣望望。好，望一望我哋攝影師嘅鏡頭，好支筆，係啦。呢個係啦，呢個啦 ，OK。我哋嘅一式兩份，請簽署另一份文件。繼續有請女方馬月文女士，有請 Genesis。繼續仲有下面嘅一式兩份嘅文件。係啦。恭喜恭喜！接住嚟咧，我哋將會有請兩位見證人簽署文件。先有請男方見證人 Raymond 大家姐 Alpha 我哋嘅準大姑奶啊，為我哋簽署。好，好一好望住攝影師嘅鏡頭。跟住嚟咧，去到我哋女方嘅代表，就係我哋嘅外父馬山占士哥。恭喜恭喜外父！一陣揸住支筆望望呢度。好，都係好一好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呢度係，咁啊望望，到嚟得個 OK。由準外父咧就榮升至外父啦。繼續咧，我哋有請我哋嘅婚姻監禮人許律師為我哋簽署。唔該晒，占士哥。佢個簽名咧筆有力啊，好有氣勢啊！繼續咧，我哋有請我哋嘅婚姻監禮人許律師簽署，同樣都係一式兩份。李雲毅、馬月文，你哋而家已經正式成為合法夫妻。我而家將結婚證書交俾你哋，咁祝你哋百年好合，永結同心。多謝晒！恭喜晒 Raymond 同 Genesis 正式成為合法夫妻，祝你哋白頭到老，永結同心。呢個時候咧，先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我哋好一好結婚證書，先影一張合照先。兩位咧，我哋可以喺呢邊位置先影一張，係啦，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
後邊嚟一張 Raymond 寫一寫 Janice 塊面仔嘅，係啦，面合嘅心情一吻。好，繼續咧，兩位請移步咧去到我哋許律師位置。繼續我哋結婚證書咧都係喺呢邊位置 hold 一 hold 影多張，係啦，有請我哋許律師將結婚證書 pass 俾佢哋。跟住我哋望住攝影師嘅鏡頭，我哋影多張合照。近過一步呢度。今日咧亦都有一眾嘅神明見證。接住嚟咧，我哋亦都有請我哋嘅外父同埋大姑奶，喺度叫你大家姐好啲係咪？好，大家姐係啦。咁啊，左右兩邊平均分佈之後咧，我哋望住攝影師嘅鏡頭，我哋又影一張合照。好，望下呢邊。望住我哋中央嘅大會攝影師，係啦，記住係中央呢一部啊。係咪都有手機㗎？係手機都影一張啦，係啦。細妹係啦，細妹都幫用手機影多張先。好啦，望住攝影師嘅鏡頭，我哋嘅細妹都係好靚嘅，同 Janice 一樣。呢度就嚟呢個啊，得啦。繼續我哋亦都有請許律師同我哋新人同埋我哋外父同埋大姑奶影翻張相先，係大家姐嘅係啊。好，望呢度。好多謝晒，亦都有請我哋外父、大家姐同埋許律師咧，可以稍作休息嘅，俾啲掌聲我哋一對新人好嘛？喺呢個時候咧，亦都咧有請我哋一對新人 Raymond 同埋 Janice 移步去到我哋 backdrop 位置，我哋將會進行斟茶儀式，掌聲歡迎。好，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3、2、1，頂敬茶。大師飲茶。有請女方敬茶。大師飲茶。利利是是，白頭到老，永結同心，開好我哋呢個幸福美滿嘅利是。我哋望住攝影師嘅鏡頭，我哋影一張。好，感謝梁太師。師娘飲茶。阿師娘就話咧，你又聽佢話，佢又聽佢話，即係大家互相都聽話。利是是，吉祥如意，笑得非常之燦爛嘅。好多謝晒，郭師娘可以先回座。師叔飲茶。開枝散葉啊，發揚光大啊！嗱，師叔咧就話開枝散葉，發揚光大。師叔飲茶，聽教聽話啊！佢就叫張嚟記得開枝散葉。聽教聽話，記得再 special remind 開枝散葉啊！好啦，你。非常之感謝何師叔可以先回座。溫師叔咧係喺新加坡飛過嚟，俾啲掌聲溫師叔好嘛？多謝你把黃師叔咧飛機過嚟睇佢啦。開開心心，百年好合，好嗎？呢度。開開心心，百年好合，多謝晒溫師叔嘅一個祝福啊！祝你百年好合。繼續咧，我哋開你挺直少少啊，係啦，溫師叔，多謝晒你嘅祝福，可以喺上海過嚟嘅係咪啊？謝謝。非常感謝你。見到我是我真有份。好啦，我哋亦都有請長長久久啊！我哋開利是拍一張合影。笑一笑，可以。謝謝周道長，請回座。呢個係臨時教授，佢話唔得，一定要見埋我哋最德高望重嘅道長。有請。因為我漏夜做咗嘅提示燈，我擺咗去。哇，好靚啊！漏嘢做咗一個手做嘅利是封，呢個利是封係手畫㗎。唔擺出去㗎，嘥咗。限量版係嘛？係啊，講幾句先。我嘅心。
我想先同兩位講就係結婚最重要係你哋要欣賞對方嘅優點，原諒對方嘅缺點，8年好合，永結同心。Raymond 先敬茶。多謝，身體健康，賺多啲錢，買多啲鑽石俾你。旺夫益子嘅呢一句説話。呢個時候咧，亦都有請我哋曾太道長咧，將呢個手做手繪嘅利是封送到去我哋嘅一對新人手上。不如我哋咧咁樣，我哋先影咗呢一邊，跟住咧再打開。好，呢度。好，跟住我哋打開利是封，又影下裏面先。呢個利是封咧係我人生第一次見。獨一無二，全球限量，多謝晒！亦都有請我哋咧嚟講佢嘅就座先，係啦，我哋繼續就座，我哋先。最後先至俾利是啊！最後先俾利是。阿星哥呢杯茶而家好貴，唔係好貴，好開心。幾張㗎？好啦，一齊掂住。睇睇先啊，好呢度。唔緊要，飲咗繼續去。好，辛苦。好，跟住望呢度啦，望呢度啦。1、2、3。多謝你們。佢飲咗好啊。有人嘅道長。祝你永遠都快樂。唔係啊，有乜係？多飲茶都係嘅。多謝啊！永遠唔會老嘅，永遠都咁後生咁靚。新年快樂，各位！新年快樂，身體好，報考生。你都隻手都接住。我後生過。係啊。好呢度。預備1、2、3。哦。姐夫飲茶，我加茶。多謝啊！哇，靚姨仔啊！最靚今日。姐夫望我哋啊！望嗰邊。最靚今日飲茶啊！喂，家姐。家姐，喂，阿姐呢問先，呢問先。好，預備。黐線㗎！等陣先啊！又係第一次。呢度。都係叫家姐，都係叫家姐。點解有2個人嘅？今日好多謝大家嚟臨我同阿 Janice 嘅婚禮啦，咁亦都多謝嚴宗堂呢個場地我哋去做一個佈置，咁亦都多謝阿朗朗同埋阿 Sherry 啦，幫手佈置係咪？咁都多謝我哋嘅朋友啦，嗱我哋有唔同嘅朋友嚟啦，嚟自各方各面嘅朋友，亦都係小學同學、中學同學都有嘅，亦都多謝我老闆，我老闆特登佢今日係要現自佢翻去英國嘅機程啦，今日過嚟係咪？亦都多謝你嘅朋友啦，你講。首先啦，好多謝今日每一位嚟臨嘅嘉賓啦、親戚朋友，好感動，好多謝你哋，要你哋等咗咁耐。
威文嗰啲。咁同埋我都要好多謝元中堂一班嘅師兄弟，為咗今次我哋嘅婚禮咧，真係不辭勞苦，又同我哋 rehearsal， 又幫我搞佈置，又個個問我你哋緊唔緊張啊？其實我唔係好緊張，因為你所有人都緊張過我，咁所以就即係我同 Raymond 喺度都衷心真係好多謝每一位好愛錫我哋嘅朋友師兄們，多謝你哋。多謝廢期嗰班兄弟啦，多謝你今日幫手啊，多謝你哋。多謝我家姐啊，家姐同細佬啦，同埋阿 Janice 嘅爸爸媽媽。多謝，喂，其實我入得道咁耐，最緊要多謝我師傅，我師傅係葉長青道長，同埋我師傅係吳永新道長，多謝你哋，亦都係派師啦，多謝你哋帶我入道，繼續幫我修道啊，多謝你哋。喺未多謝你之前，梗係一定要多謝我父母啦。佢哋琴日特登又好夜咁去咗酒店陪我成晚，今日又要好早起身聽我打點，講啦，快啲講，一時嚟呢度啊！我要好多謝我爸爸媽媽。俾啲掌聲愛我，仲有支持哥，支持哥喺邊度？都多謝雲樂師兄啦，同埋三名嘅師兄都過咗嚟啦，亦都多謝溫師兄由新加坡過嚟，多謝你。仲有啊，周道長，仲有周道長，仲有師叔阿莫小賢師叔，多謝你哋一直過嚟，多謝支持。太客氣啦！多謝你哋。你真係好乖嘅，多謝，好多謝你今日啦。好，多謝晒我哋一對新人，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同時咧，亦都咧，其實呢個時候佢哋又正式成為合法夫妻啦。我哋係咪要一齊嗌佢哋一聲？掌聲！好啦，夫妻愛到白頭，幸福一世，女仔。婚姻咧就係一生一世嘅，亦都祝願你哋咧白頭到老，永結同心。再一次恭喜晒兩位成為合法夫妻。我將來實真要聽聽話啦，咁啊 Raymond 咧都係啦，日日錫住老婆，少啲開枝散葉啦。沐浴愛河啊，今晚要。好啦嗱，咁靚咧，我不如咁啦，我哋影一張相好唔好？我影完大會相機係啦，啜多幾下先，啜多幾下先。我想問今日可唔可以啜足9秒㗎？不如咁啦，我哋加插一個啜足9秒好唔好啊？好啦，準備好未？99秒。準備好，3、2、1，1、2、3、4、5、6、7、8、8.1、8.2、8.3、8.4、8.5啊！長有久。Hey, have you ever tried really reaching out for the other side? I may be climbing on rainbows, but baby, here goes. Dreams there for those who sleep. Life is for us to keep. 百年好合，永結同心。恭喜晒，祝阿 Janice 同 Raymond 永結同心，白頭到老，一世幸福。恭喜晒 Raymond 同埋 Janice， 恭祝你哋百年好合，連生貴子，日日都咁開心。祝這對新人百年好合，盡道無磨，修真有份。恭祝佢百年好合，永結同心，早生貴子。Janice， 恭喜你啊！幫你化咗咁多次妝，好開心可以識到你啊！恭喜你百年好合，永結同心。
好，恭喜晒 Janice 同埋 Raymond， 祝你哋百年好合，永結同心。咁希望今日我嘅甜品啦，可以為你哋嘅婚姻都添上一點甜啦。Thank you。恭喜晒！好多謝阿 Janice 今日邀請我嚟參加佢呢個咁特別嘅儀式嘅見證佢個婚禮。祝阿李生李太百年好合，永結同心，恭喜恭喜！我想問下咧，阿李生李太咧拍30年拖咧係咩玩法啊？我想請教咧，阿李生李太可唔可以公開咧佢哋30年拍拖嘅經歷啦？點解會30年後先至結婚呢？恭喜恭喜恭喜！今日咧好高興見到一對好合襯嘅金童玉女成親之日，希望佢哋咧，因為同夫妻一同修道咧唔係咁容易嘅，希望佢哋能夠修成正果，如佢哋所願。好啊！今日咧好開心咧嚟到阿小藝同埋阿月文呢一個證婚，睇到佢哋成為咗李生李太啦，再次恭喜佢哋啦！好開心啊！呢個道教儀式好特別啦，咁好多朋友啊、道兄啊都嚟啦，咁樣好戥佢哋開心。咁啊，恭喜佢哋啦，都係百年好合，永結同心。多謝啊！恭喜恭喜！恭喜 Janice 同 Raymond 嘅，祝你哋百年好合，永結同心。咁好開心啦！今日可以參加你哋道教證婚儀式啊，因為其實我識 Janice 就因為 I Dance 啦，咁但係我哋大家咧都係道友啦，咁所以我好開心今次能夠喺神明見證底下咧，見到你哋兩位咧踏入另一個人生嘅階段啦，恭喜恭喜啊！咁希望你哋咧，正如頭先咧都好多人都講過啦，咁啊早添貴子啦，咁啊最緊要都係開心美滿健康嘅，恭喜恭喜 ！Hello 葉文 ，Hello Raymond， 首先多謝你摘花，都估唔到自己會喊，真係唔想喊嘅，不過真係好感動。好多謝你哋，係咯，唔知講乜，總之希望你哋幸福快樂，又多謝你哋分享個快樂俾我 ，thank you， 仲有等，又嚟咯，祝你百年好合，永遠同心。今年可以終於逗到你封利是，派利是記得派利是啊，一定要啊，等咗好耐啦。多謝，拜拜。咁我家姐同阿 Raymond 拍拖咧，就拍咗30年。咁咧，我第一次見到阿 Raymond 咧，就覺得佢好呢個男仔。我每一晚咧，嗰陣時每一晚7年行咗頭嗰7年咧，每一晚11點鐘做完真情咧，佢就打嚟啦個電話。頭7年都係咁樣，同埋我屋企咧就住得好遠嘅。Raymond 以前咧就住喺青衣，我就住喺粉嶺嘅，我家姐住喺粉嶺嘅。佢每個禮拜咧就好遠嘅，又搭4程車嚟接我家姐去拍拖。咁啊，跟住食完飯咁就走。啊，我覺得呢個男仔真係好好。如果我第日個男朋友好似佢咁啊，好真係好啦。百年好合，永結同心，非常非常之好。第一，從來唔見到佢哋嗌交，好協調，成日都有商有量。Raymond 好勤力，好勤力。Janice 係好聰明嘅女仔，大家配合得好好啊！我好開心，實在係總之我覺得我係嫁女同埋做新抱。因為佢哋一齊歸於我哋呢個道壇，我哋相識18年。講返嚟，其實我喺識Raymond嗰陣時，佢叫我幫佢睇個八字。咁我講佢個命係慈運啊，慈喜運。咁我哋點解喺困難嘅時間去辦嘢啊、使錢啊咩啊？就大家經過磨練。嗰個大家嘅感情先提升，到環境好咪啱時候結婚咯。其實我有講佢呢幾年好好，Raymond 真係呢幾年好好，好順利，係時候啦。我哋其實咧唔需要咧，我哋要做到咧話我要學啲咩法嘅。其實我希望我叫佢係先學做人。當佢學咗做人，一
因為我哋個個都係有正規去考試啊、學啊、進度咧。當你做人有一定嘅德行，你嘅法自然就嚟，就使得出。哪怕你一早跟咗一個好叻嘅師傅，做咗咩好高嘅職位，你德行唔到，仍然使唔到。呢個我係俾佢嘅。好，真係好好，而且佢係呢兩位係好樂於幫人，係對人好友善。我祝福佢哋百年好合，永結同生。然後我希望佢哋欣賞對方嘅優點，容忍對方嘅缺點。